大家好，都有一段時間冇拍過長片啦。咁啊，適逢咧 NBA 啱啱開鑼咧，咁我抄到本舊嘅書，咁啊借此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咁呢本書咧就係我偶像啊 Grant Hill 格蘭希爾咧一個 story 嘅故事。咁啊講翻呢本書嘅時空背景先，咁咧就應該咧就喺呢個 NBA 嘅96至97球季完結之後出版嘅。咁啊，當年 Grant Hill 嗰個受歡迎程度咧，嗰個有幾高咧，就可以根據呢本書咧都睇得到一二嘅。咁啊，首先咧呢度上面就寫住 King of the Hill。咁啊，當時咧喺個時空背景嗰陣時咧，已經希爾咧已經係NBA 官方啊，或者係各大媒體咧認為佢有能力接班呢個佐敦嘅。好，咁首先睇翻本書先啦。咁咧以前嘅書咧好興咧就會連埋一張大海報嘅。咁呢本書都唔例外有嘅。咁但係咧就唔係好吸引嘅啫。咁只有一個大頭嘅 Grant Hill 相，就唔係喺比賽嗰度輯錄落嚟嘅。咁我個人就一般啦好，咁大家一齊睇下呢本書究竟係有啲咩㗎？咁第一頁一打開咧，就有呢個 Champion 嗰啲波衫嘅廣告啊！我個人就好中意呢個 Champion 嗰啲波衫嘅，嗰個 cutting 啊幾好嘅。咁當時咧就只有兩款嘅啫，一係就球迷版，一係就呢個落場版嘅。咁球迷版咧就印字球衣啦，就唔會好似而家有一個中階嘅波衫 Swingman 咁樣啦，好似而家 Nike 咁樣。嗱，咁呢本書咧就係當時咧香港出嘅籃球雜誌 Jumpsuit 裏邊出嘅。咁咧呢本書咧，好似頭先我咁講啦，就應該係96、97年完結之後出版嘅。咁個背景就係啱啱公牛王第二次嘅公牛王朝咧，就攞到第2個冠軍，贏咗爵士隊。咁希爾咧就係啱啱完結咗第3個球季嘅。咁大家都可以睇一睇當時咧希爾嘅得分咧，喺常規賽咧每年都遞增嘅。咁之後往後都有遞增啦，直到佢受傷之後咧就冇再增加啦。咁呢個比較可惜啦。咁之後有啲 Grant Hill 嘅相啦。呢啲舊波衫嘅相咧，就係新秀球季嘅。All Star Game 啦。咁有一樣都可以講翻，就係希爾咧，就由出道第一季咧，就已經可以由球迷票選咧入選咗明星賽嘅。咁呢個好難嘅事嚟嘅。咁往後有冇人做過咧？我印象中就冇咯。之後就大碼頭衫啦，咁可以講翻少少嘅事，就係我睇報道就希爾咧就個人就麻麻地呢件波衫嘅，球迷就好多中意啦，大頭嘛，咁佢覺得活塞咧就應該好似佢新秀球季咧嗰隻顏色嘅波衫，紅藍色咧先係啱嘅咯，先係代表活塞咯。咁呢件衫就喺佢全盛時期嘅，即係代表到呢件衫㗎啦。咁之後呢度有講佢家庭啦，爸爸媽媽啦。佢爸爸咧就係呢個美式足球員嚟嘅。咁媽媽咧就係讀大學嗰陣時咧，就同前總統克林頓嘅太太希拉里咧係同房嚟嘅，
所以佢自細嗰個教育背景就十分好嘅。咁有 BB 相啦，希爾細個嘅照片啦。咁成長期嗱呢度啦，佢爸爸以前就係美式足球員嚟嘅。好啦，咁佢大學咧就係讀呢個杜克大學嘅，咁就連續2年咧就攞到 NCAA 嘅冠軍嘅，當時已經。當然啦，佢都係當時就K 教練都已經喺杜克大學㗎啦，咁都係佢嘅師傅啦。好啦，咁之後咧讀完杜克大學咧就進入 NBA 啦，咁俾活塞選中啊，當年呢度咧就同Jason Kidd 咧就一齊攞咗最佳新秀獎嘅。咁呢度都有寫啦，咁因為希爾自細有良好教育咧，就喺傳媒採訪咧就永遠恭恭敬敬啊，一定有問必答啊，好斯文啊咁樣啦。咁所以佢形象好啦，又好波啦，當時咁又受歡迎啦。咁當時 NBA 梗係好希望佢可以接班佐敦，代表 NBA 啦。咁當年咧，佢就已係呢個 FIFA 嘅代言人啦。咁好多人都有講咧，係咪因為 FIFA 嘅鞋就害到佢受傷咧？咁我話唔肯定啊，呢個就冇人答到啊。呢度咧就可以講下咧，就佢當年教練咧，就呢個哥連斯咧，就係當年咧公牛即係佐敦後生即係做新秀嗰陣時咧，第2季度咧就係呢個哥連斯做教練嘅，咁咁啱又係去咗活塞教希爾，咁更加令到人聯想到會唔會佢又教到第2個佐敦出嚟咧？咁呢度都有寫啦，佐敦對希爾欣賞有加，就可以放心有退休後繼有人帶領 NBA 進入另一個新嘅紀元。當時NBA 官方傳媒希望當然係咁樣啦，就好可惜就最後受傷啦，做唔到㗎啦。以前 NBA 咧有個叫做 IBM 嘅獎項嘅，咁就應該咧就由 IBM 電腦咧入咗球員數據嘅 data 咧，就選出邊個最好啦。咁
當年咧97年咧就係希爾攞到獎嘅。咁呢度咧就係講 NBA 卡啦，就 Grant Hill 卡啦。咁喺90年代咧中期開始咧，咁 NBA 嗰啲卡咧就開始做得好精美啦。咁吸引咗唔少人入坑嘅。咁呢啲介紹當時希爾嘅卡啦。咁希爾就係呢個 FIFA 代言人，咁就當然有佢嘅專屬球鞋啦，Grant Hill 1啦、2啦、3啦，咁而家市面上佢都有復刻過嘅。咁如果我冇記錯咧 ，FIFA 之後都同希爾簽咗終身代言合約嘅。咁呢啲波鞋咧就有啲變色嘅球鞋有出嘅。介紹埋好多 FIFA 嘅 FILA 嘅產品啦，唔係 FIFA 啊，講錯咗。好啦，咁呢本雜誌就係咁多啦。咁最後一頁啦 ，Grant Hill 3波鞋。咁呢對都幾好睇，我覺得。咁當年點解會出到本咁嘅書咧？因為當年佢都係打完第3個球季嘅啫。好似頭先我咁講啦，就傳媒 NBA 好希望佢就係成為佐敦嘅接班人嘅。可惜事與願違啦，最後因為受傷咧，就變咗一個輔助型嘅球員啦。咁其實佢都好勵志嘅。即係手術傷完之後出翻嚟咧，都好敬業熬業咁樣咧，繼續專心做一個即係綠葉型嘅籃球員啦。都最後都打咗10幾年 NBA 生涯，咁先落幕嘅。咁最後咧，佢都成為呢個名人堂嘅球員嘅。咁我聽翻嚟就好多人都覺得點解希爾可以做到呢個入到呢個名人堂咧？其實NBA 名人堂咧，佢睇嘅成績咧，唔係淨係全部屬於喺呢個 NBA 生涯時期嘅。咁希爾咧，咁起碼都叫做攞過連續2年嘅 NCAA 冠軍啦。奧運金牌又攞過啦。咁又入選多次嘅明星賽啦。咁所以加埋咧，佢所以最後入選到都係唔出奇嘅。咁因為好多人睇咧，就係淨係睇 NBA 成績嘅啫。Grant Hill 最打得最遠季後賽咧，就去到西岸決賽嘅啫。咁喺太陽嘅時期，輸咗俾湖人啦，入唔到決賽啦咁樣咯。好，咁今日分享嘅就係咁多。咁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就 like 俾啲 comment 咁樣咯。如果有反應好啲嘅，咁睇下我仲有冇啲其他書可以再講下嘅。好，今日就講咁多啦。好啦，拜拜。